冇辦法啦，我真係呢生呢世都要嚟呢度買嘢啦，咁樣真係太平啦。嗱，咁作為一個學生，點可以唔自己煮飯呢？咁平時真係慳得嘅慳噶嘛。咁今日就去呢間超級市場睇下，究竟啲物價係咪真係咁平？哇！劈頭第一樣震撼到我嘅就係呢個紅蘿蔔，咁大袋先至講緊係200幾 yen 嘅。咁啊，今日嘅目標咧就諗住整個咖喱飯。咁我睇下買晒成餐餸究竟用幾錢啦。第一個配料就係呢個紅蘿蔔啦，連埋水138 yen。第二個配料就係茄子184 yen。第三個就係菇119 yen。忍唔住買一個唔關事嘅嘢先，呢個都夠使平啦啩，1公升98 yen。有冇人知呢樣嘢點樣食？佢聲稱係打邊爐嘅，新鮮雞扒4大塊538 yen。哇，唔係喎，行咗一陣間，呢間啲嘢真係好平喎，真係。以後都要嚟呢度買餸煮飯。整多嚿豆腐先，42 yen。咁大包炮谷198 yen。微波爐飯5個489。仲有最重要嘅咖喱1盒258。再買碌茶飲下先，2公升98 yen。唔係啊嘛，酒精消毒液500ml先至講緊係40幾yen。冇辦法啦，我真係呢生呢世都要嚟呢度買嘢啦，咁樣真係太平啦，黐線嘅，買咗16樣嘢3100幾 yen。咁我已經買完餸啦，咁頭先計下，我諗我今日呢個咖喱飯呢，有雞扒、有茄子、有蘿蔔，應該係400 yen 到啦，連埋個飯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大家會唔會仲有啲更加平靚正嘅超級市場可以介紹俾我呢？咁下次再帶你哋周圍去行街啦，拜拜。